家好，欢迎大家收睇围炉 YouTube 第一集，我是 Ocean。Hello， 大家好，我是黄海龙。Hello， 大家好，我是阿宙。咁今日咧，我哋嚟倾咩咧？第一集嘅话题就系倾下我哋有冇兴趣翻大湾区工作啦，同埋有啲咩原因会令到我哋选择翻大湾区嘅。咁啊，我哋首先啦，就不如我哋喺白板度写两个中意翻大湾区同埋唔中意翻大湾区嘅原因先啦。好啊。好，咁大家系咪都写得七七八八啦？嗯，系啊。咁我哋不如 show 一 show 俾观众睇下我哋嘅原因先。好，咁啊，等我嚟讲下我嗰个先啦。咁首先我中意翻去大湾区工作嘅原因咧，就系因为第一人工高啦，咁啊，第二就系佢个工种都好多，同埋个竞争相对比香港少啦。咁跟住唔中意嘅咧，就系因为佢啲限制多啊，即系咧，即系可能买地啊，跟住交税啊，或者系即系买车咁样啦，嗰啲法律都唔同啦。咁其次就係我如果完咗嗰個大灣區嘅計劃之後翻嚟香港，我會有啲咩安排呢？我就覺得呢一個都係我考慮唔去嘅因素咯。咁啊，中意嘅原因其實同 Ocean 差唔多啊。咁啊，主要就係我哋覺得，我係覺得咧，即係可能係人工高啦，同埋咧機遇咧比較多啦。因為主要其實我哋大灣區嚟講咧，香港亦都算係大灣區啦。咁但係如果相比起香港同內地咧，咁相信即係內地依家我哋就係講緊呢個大灣區嘅就業計劃就係18,000啦。咁啊，相對嚟講，如果係講競爭一啲嘅職位咧，相對嚟講亦都係比香港少啦。咁亦都係比較吸引，即係我哋香港嘅年輕人咧係去大灣區工作。但係至於話唔中意咧，咁始終我哋嘅親人比較多咧，亦都係喺香港啦。咁如果可能去到大灣區即係內地工作咧，咁難免咧我哋相處時間比較少，雖然我哋而家嘅通訊好方便啦，交通都好方便，咁但係咧要喺內地咧，始終都係叫做隔住咗，咁啊比較困難。咁啊，其次之外，可能就係、是、就算內地有朋友咧，咁啊一啲嘅朋輩，可能都要喺內地咧重新去認識過，咁亦都係呢個係我主要嘅考慮嘅原因咯。喂，等陣先，你朋友度你上過去識翻堆咪得咯？咁雖然係啫，咁但係可能香港即係都係比較主要比較 focus 啦。咁阿就你有啲咩睇法啊？咁啊，我嘅睇法咧，首先我中意翻去大灣區工作嘅原因，第一個就係因為優惠政策啦。而家有條件嘅地區可以提供每一個參加者1,000元每一個月，直至到計劃完結啦。另外一個就係因為可以有好多就業機會。最新一份施政報告咧，提供咗2,000個名額，當中有700個係為創科職業職位啦，而且可以請到內地嘅知名企業，阿里巴巴啊、騰訊呢啲可以令到參加者有好多嘅唔同嘅工作機會咯。而我唔中意嘅原因咧，就係生活方式唔同。去咗大灣區工作啦，無不免你會長時間掛住香港嘅嘢食啦，而且文化差異。你需要長期咁用普通話去溝通，而另外一個就係另一半唔中意我翻去大灣區工作。首先，由於你翻大灣區工作，你要18個月啦，所以你要導致長時間冇得見面，而且你又要抽長假期先有可以見到伴侶嘅機會，所以好難，好容易就會令到感情變差。咁但係生活方式你話唔同，咁其實香港同內地即係大家我哋都係叫華人啦，咁其實即係可能食飯啊或者生活嘅時間都係大概差唔多，都可能係早1-2個鐘，咁其實同香港差唔多，點解會覺得即係可能生活方式唔同咧？最主要因為大灣區可能啲食物咧冇香港咁有啲特色小食，例如咧可能你長時間掛住香港，你會好想翻香港食串魚蛋啊。買一碗碗仔翅咁樣咯。咁大家有冇去過即係可能大灣區交流啊，或者工作啊等等啊？我有去過嘅，係啦，嗰陣時就仲未有呢個大灣區嘅實習嗰個計劃添。我嗰陣時去咧就係去深圳，去深圳嘅建設銀行嗰度咧就做一個實習啦。咁咧呢個為期嘅實習就係1個月嘅，係啦。咁我嗰陣時喺入邊做咩咧？嗰陣時因為我讀緊商科嘅 high dip 啦，咁佢咧就係做銀行嘅一個客戶服務經理咁樣啦，係啦。
咁啊，其實都可以體驗到嗰陣嗰度嘅工作嘅環境啊、質素啊，同埋即係佢哋個生活咯。因為我哋嗰陣時點解會體驗到咁深咧？就係、是、因為每逢一放 lunch 咧，我哋成間銀行嘅人咧就會去一個即係一個阿姨啦，即係銀行佢哋物色咗個屋企咁樣。咁嗰個阿姨咧就會幫我哋煮好咗好多飯咁樣。咁每逢晏晝就會上去，跟住食得好飽，仲要係食完飯之後有一個鐘嘅時間去休息咯。咁我就冇去過咧大灣區咧工作嘅，咁但係咧我咧都有去過一啲交流團啊，或者即係同唔同嘅學校做一個交流。其實咧內地嘅學生佢哋就係好早起身，但係可能咧要夜晚九點零十點咧先至落堂嘅。咁 even 係大學生或者中學生，即係其實佢哋即係都係比較勤力，即係可能一日就算可能佢哋上咗十幾個鐘頭課程咧，佢哋咧都可能都有十幾份工作，或者即係可能八九份工作，咁其實都係比較辛苦，相比起我哋即係香港嘅學生嚟講。咁所以我覺得即係難免我哋會覺得個競爭力比較少啦，喺內地。同埋咧我覺得即係可能相比起香港嘅學生，我哋都成日話面對一啲嘅沉重壓力啊，我哋嘅教育可能面臨住一啲嘅填鴨式嘅教育制度等等，所以可能大灣區嘅工作都未必話唔適合我哋香港嘅青年咯。咁阿就有冇去過我以前學校但係冇參加過呢啲大灣區嘅交流團啦。因為咧學校好少宣傳。因為學校最多嘅交流團就係外國為主啦，可能每一年咧可能得一到兩個係關於內地或者大灣區啦。而且咧嘅交流團嘅費用咧比較一般家庭好難負擔到，所以我遺憾咁冇參加過呢啲交流團。但如果有機會參加的話，我認為最少去一次的話，我覺得可以最少起碼加深對大灣區的認識和了解。那時你有沒有去學校推薦那些外國的實習交流？那時就雖然沒有，那時去跟了學校就去了台灣、去學了，因為以前我是中樂團的嘛，去台灣的交流團去學敲擊樂咯。那次就是差不多五日左右的，那五日就是練習啦，然後最後那日就是表演啦，都令到我非常難忘。哇，反而你得著就是學了敲擊樂添，反而。但是如果你說去了台灣，那你覺得即台灣或者其實我們叫台灣、新加坡、內地等等，即其實都幾叫做 common 的城市，都見我們的生活方式比較相似，你覺得可能台灣嘅人啦，或者佢哋嘅熱，可能都俾人覺得好熱情啦，或者同香港我哋嘅生活方式或者等等，你覺得有啲咩分別或者有啲咩差異？嗰時去學敲擊樂咧，去咗台灣一間學校啦。嗰時原來先知，原來台灣都流行中午會瞓晏覺嘅、而香港啲學生基本上係由朝上堂上到去晏晝，然後落堂係每日嘅時間休息啦。令到我覺得台灣好似同日本差唔多，因為有瞓覺一樣習慣。其實我哋講緊可能唔係淨係咧，即係香港就肯定冇啦。即係可能我哋讀緊書或者做緊嘢都係得一個鐘頭 lunch hour， 跟住就會繼續。但我哋即係我覺得啦，即係可能內地嘅人都係咁喎，即係佢哋可能lunch time 係即係十二點就放啦，跟住就可能三點或者四點先再做嘢。跟住可能中間係隔住三個鐘，佢哋真係可以食完嘢仲可以即係瞌一陣啦，即係可能可以叫做養神，即係可以令到個精神會好啲咯。係啊，其實呢個可以瞓晏覺嘅因素咧，亦都係我中意佢嘅其中之一嚟嘅。因為其實而家因為我上堂咧都係連續咁樣三個鐘啦，跟住食飯好似你咁樣講一個鐘，一唔覺意啲老師遲落堂咧，我哋就得翻半個鐘嘅時間去食飯。食完之後咧，又反氣攻心喎，係咯，跟住又要連續踩多三個鐘喎，哇！真係頂唔順。其實都係啊，香港咧就水深火熱啦。咁啊，我哋以一個最鄰近我哋香港嘅內地城市廣州，有啲朋友咧，即係我自己都有去過啦。其實廣州啊，啲人講廣東話咧，係仲多過咧講普通話。即係我哋見到最近特區政府有一個嘅措施，或者一啲嘅資訊就話，中環嚟緊喺中環去廣州廿分鐘。咁相等於我哋可能香港喺中環
可能過海去荃灣線或者將軍澳線仲要近，咁會唔會即係令到我哋嘅年輕人係比較吸引呢？仲有可能佢哋即係可能朝早就喺中環搭車去廣州，夜晚又可以翻翻落嚟香港，咁呢個亦都係吸引年輕人做嘢或者可能讀書，即係會唔會係一個原因呢？大家點睇？交通方便都係一個吸引工作嘅條件因素嘅。現在很多份工作可能你住在大南區、啊、去荃灣或者 去將軍澳、啊、你可能每天花的時間一個小時、啊嗯、就好像相對於你去台灣旅行一樣、啊、現在你、啊、如果你到時現在中環 去大灣區那邊呢，如果20分鐘的話呢，我覺得這件事是可以吸引到年輕人、去大灣區選擇工作的一個因素來的。那自己或者朋友呢，有沒有興趣參加這個大灣區青年就業計劃呢？咁我有個朋友咧，喺呢個就業計劃之前咧，已經上咗去大陸發展㗎啦。咁佢而家基本上已經喺上面住落咗添。咁佢做啲咩呢？咁佢就係做啱啱話就你開始嘅時候講嗰啲阿里巴巴啲大集團啦。咁佢就係透過淘寶呢一個咁樣嘅渠道啦，跟住喺上面咧就團購一啲波鞋啊，跟住就買翻落嚟香港咁樣。咁以我所知，其實佢都非常之好賺嘅。咁啊，頭先我啊就有講到就話有冇啲朋友或者一啲嘅自己啦，係咪就想去大灣區去工作或者去體驗一下？咁啊，其實咧，自從11月尾啦，啱啱你講到施政報告提出即係呢個大灣區嘅就業計劃咧，咁當其時我都有拍啲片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啊，真係多咗一啲年輕人就會話，喂，即係了解一下，喂，究竟呢樣嘢係咩料啊？18000一個月，即係叫做穩定嘅收入啦。咁其實我哋香港嘅年輕人肯定就比其他內地嘅年輕人就會舒適啲啦。咁頭先都講到，可能喂，我哋呢度去到廣州最快嚟緊，可能都係20分鐘喎，係咪？咁啊變咗真係有啲年輕人咧會專登咧去上去深圳啊、廣州，真係去體驗一下究竟睇瞭解一下係咩事先，可能從來佢都冇去過呢啲城市。咁啊，頭先阿 Ocean 就話有啲朋友就可能佢哋透過淘寶嘅平台咧就係賣鞋。咁我亦都有一個朋友咧，佢咧就係即係喺香港 design 啲嘅衫咧，就拎翻上去大陸賣，咁啊都幾年㗎啦。咁但係咧，佢依家仲開埋鋪頭添，即係可能自己靠住做一啲小生意，慢慢做，慢慢做，都做到一啲成績出嚟，即係唔會俾人睇死。因為可能頭先我都講到就係話，香港嘅年輕人就會成日俾人睇死，就買唔起樓啊，即係同一啲就算有伴侶都好啦，一啲嘅私人生活都可能變成剝削，因為他哋唔夠資金啊嘛，咁啊變咗可能要住劏房啊，或者咧要租一啲嘅板間房咁樣咯。咁喺房屋政策咧，依一樣就係非常之大嘅一個吸引我去有興趣參加個計劃啦。因為而家香港你知噶�啦，等公屋嘅話咧，輕則7年，重則10年。咁咧，如果你又仲要唔結婚單身人士嘅話咧，基本上你係抌咗啦嘅。而依一個機會咧，就係俾你去翻去大灣區去就業啦，亦都可以俾你轉換一個環境啦。而且就係可能遲啲政府可能會建議有房屋政策啦，到時候可以睇下個政策個吸唔吸引啦。如果有興趣嘅話，我可以選擇留低發展嘅。因為始終香港置業而家係十分之困難。係啊，咁我都知道啦，即係香港有啲部分嘅政團咧，佢都有做一啲研究嘅。咁啊，即係去由1月4日至到1月20日期間咧，咁佢哋就做咗一個網上嘅問卷咁樣去調查啦。咁佢哋就針對咗310名18歲至到35歲嘅青年人去做訪問，就睇下佢哋有冇興趣翻去做大灣區嘅工作啦。咁其實當中咧，亦都有76% 嘅受訪者咧，係表示佢知道呢個計劃，而且近70%嘅人咧，佢亦都覺得佢哋嘅16000至到去26000嘅月薪非常之吸引。咁佢哋都有考慮過呢70%人係有考慮過會上去進行呢個就業啊，或者係試下創業嘅。咁其實坦白講，依家我哋疫情情況見到個失業率咁高，咁多人冇嘢做，咁其實即係我覺得香港嘅年輕人又好，或者一啲我哋嘅市民都好，其實咧一個穩定嘅工作咧係好重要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即係學大家話齋，有叫穩定嘅工作啦，即係穩定嘅收入，其實已經好好。即係我哋都唔係強求好多，只係希望即係有間樓係咪，亦都係有個穩定嘅收入。我相信年輕人或者我哋大家都會覺得 OK 咯。咁你哋覺得依一個計劃咧，有邊啲位置可以改善，或者有啲咩唔滿意嘅地方？
雖然我哋向上流動嘅機會係都高啲，咁但係有幾多職有2000個職位，政府會唔會可以再加多少少位咧？始終即係我哋講緊700万香港人，咁可能就大概有100万年輕人啦。咁但係會唔會即係得2000個，其實就比較少。咁希望即係可唔可以增加多啲嘅位俾香港一啲嘅年輕人？除咗係加位之外，有冇一啲嘅配套可以係確切咁樣令到年輕人係繼續有向上流動機會，而唔係只是完了这个限期之后呢就完了。其实我们不是只讲大湾区的就业计划，政府一直都说想更加多的支援我们的青年的工作，其实好像刘明伟那个青年发展委员会都会不会引入更加多的年轻人进去，可以发挥就是给一些更加多年轻人声音知道，哦，除了大湾区之外，我们刚刚说到一些房屋的问题啦、失业的问题等等，都可以将这些声音带给政府咯。那我都认同的，不过补充多一点啦。我覺得咧，依一個計劃可以改善嘅地方就係咧，工種嘅覆蓋唔夠啊。因為就算而家雖然有2000個就業機會啦，但係有860個係創科職位，即係金融啊、創科行業啊，依一啲淨係對畢業生嘅可能咧個工種唔夠咯。係啊，我都知道你哋啱啱所講嘅兩個情況啦。咁其實我而家都知道，因為佢呢個計劃咧，其實就係 for 2019至2021年嘅大學畢業生嘅啫。咁其實以我所知，亦都有好多研究都係透過訪問咁樣啦，好多係呢啲呢兩年或者三年以外嘅畢業生啦，或者係更加高齡嘅一啲人士咧，佢亦都有興趣翻去，但係佢就受惠唔到呢個計劃嘅一啲資助啊咁樣。其實政府就應該好推廣啲呢一個咁嘅計劃咯，俾更多人嘗試咯，我覺得就。其實都講得啱，即係我哋即係都係主要係希望咧，可以即係涵蓋得好啲，即係話完全全部覆蓋實就冇可能嘅。咁啊，希望可以更加多嘅職位可以幫到年輕人。其實政府做呢啲計劃都係想更加多嘅年輕人穩定收入啊，可以有更加多嘅配套去幫到佢哋。即係我覺得，係啦。咁今集時間咧就差唔多啦。咁以我哋啱啱所傾嘅咧，大家都知道其實翻大灣區有好多唔同嘅考慮因素啊，或者有好多唔同嘅意見咁樣啦。咁如果觀眾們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問題想我哋討論啊，或者針對大灣區呢一個計劃有啲咩疑問嘅話咧，歡迎喺我哋嘅 channel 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啦。同埋如果下集想聽我哋傾啲咩話題，都可以留言話翻俾我哋知嘅。咁最後咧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圍爐嘅 channel 啦。咁同埋將呢條片 share 出去啦，同大家分享嘅。咁我哋下一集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拜拜。